早晨啊，我係阿 Sam，做運動啦吓，又係模擬健身室場景啦，我哋做 gym 啊吓。好啦，坐前少少一樣，伸直腰放鬆 ，OK 吓。好，兩隻手咧就係喺前邊，好似揸住一件嘢咁樣。其實我哋做划船啊吓，划船咧就咁樣划係咪吓？咁有個划船機咁樣揸住嘅時候咁樣哇喐係咪吓？我哋個身今次記得唔好喐唔好喐，我哋伸直腰先，跟住手擺喺前邊啊，手心相對揸住嘢，跟住咧。攣個身，然後咧拉隻手埋嚟嘅時候咧挺身，咁就得噶啦。其實伸手喺前邊攣條腰，跟住挺身攣挺身吓，攣挺身，咁就係一個划船嘅動作啦吓。原來划船咧繼續做下，划船咧分兩款嘅，一咧就係一個器械啦，係咪吓？即係話有條鋼索 cable 咧咁樣拉咧就係呢個方式啦。咁但係如果一啲划船機咧吓，好大好長嗰部划船機咁樣咧，咁你成個身要喐咧，咁就唔係呢個動作嚟嘅吓，咁樣做就得噶啦吓，跟住做啦吓 ，OK 吓。好，第二個動作咯吓，就係兩隻手咧可以揸住一件嘢又係啦吓，咁咧係一個啞鈴啦吓，或者係嗱，伸直腰放鬆 keep 住先，兩隻手紮，跟住推上去吓，保持呢個距離推上去吓，曲手變直，曲手伸直，曲手伸直吓，向上推。手踭落到嚟咧，喺個肩水平啦，或者沉低少少都 OK 嘅。好，向上推，繼續先，盡量保持咧個前臂咧就係垂直喎嚇，個闊度咧就係咁窄嘅啊。如果你分開手得唔得咧？分開手有少少唔同咗嚇，逼埋咗佢啦，跟住就咁樣繼續推啦，係咪嚇？個身唔好斜後啦嚇，挺住嚇，咁就得噶啦。好 ，OK， 好，停一停先。哦 ，OK， 攰攰地係咪？好正常嚇 ，OK 嚇。好，嚟多個動作先，我哋嚇嗱。垂低手 ，OK 吓，跟住咧個身有少少前傾就得噶啦。跟住兩個手直手嘅，手踭保持微曲啦，好似兩邊揸住啞鈴咁樣一齊向後遞起啦。遞到幾高咧咁樣，盡量遞高少少啦，來回再做。落嚟嘅時候唔好放鬆晒，唔好一跌就跌晒手落嚟啦吓。我哋維持住嗰個力咧，向後邊咧提起個手臂 ，OK 吓。個高度咧冇乜所謂嘅吓，盡量做啦吓。個手向後嘅時候咧，個膊頭咧會碌咗去前面嘅喎，咁啊盡量避免好似挺胸咁樣做法，咁就比較理想少少。OK， 好，做多次先。OK， 好，哇，攰攰地啦，係咪吓？正常啦吓。好，好啦，今日嘅運動咧，暫時到呢度吓。聽日咧，我哋會繼續咧入健身室做運動咯吓，係咪？坐喺屋企模擬健身室嘅場景，徒手可以做到嘅。OK 吓，記得10點鐘準時，聽朝上嚟我哋頻道。OK 啊，聽朝見。